你冇以為 Benz 邋遢咗，洗佢就得㗎啦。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差速器揈出嚟嗰啲油泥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差速器咧，就係我哋啱啱向呢架 Benz 度拆落嚟㗎啦。你見到啲油泥，跟住你睇下呢度已經有異響㗎啦。所以你就因為平時冇注意呢個差速器嘅做係個保養，搞到成個差速器就要換咗佢啦。Benz 嚟講，其實唔單單換機油、換波箱有咁簡單嘅。特別啲四驅車嘅話，一定要注意要換個差速器油。咁我哋平時換差速器油咧，大概3萬公里左右就要換㗎啦。一般咧就係換75-85嘅，但係咧我哋師傅嘅建議咧就要換呢個85-90係稠啲嘅，咁樣咧會更加保護我哋個差速器。咁啊換咗差速器油之餘咧，我哋一定要幫佢檢查下嗰啲油封。嗱，啲油封咧佢係特別容易做係老化㗎啦。如果我哋平時唔定期換差速器油同埋換啲油封嘅話咧，咁要成個換，咁呢個差速器就貴咯，成萬蚊。我哋連順車行做保養嘅話咧，我哋都會贈送一個全車嘅底膽或者發動機嘅各方面嘅檢查。咁樣咧，我哋可以將好多機件喺未出現問題之前咧做個合理嘅保養，可以延長更長嘅壽命。